我哋今日整個焗番薯。咁首先個番薯咧洗乾淨啦，嗰度用420度焗，開咗個焗，然之後400度咯，或420度。我哋將佢開到半個鐘，之後一陣間攞筷子篤下佢熟唔熟。好啦，咁咧嗰個番薯咧半個鐘頭就 OK 咗啦。咁我哋睇下篤入去，裏邊都仲有啲未熟喎，未篤得入。如果